就好迷茫咁樣就拖咗個，即係上完一次成功大訓練就新人啟動我都係冇嘅，咁跟住我就拖咗啲課翻去咯，跟住就佢哋話可以睇片，咁跟住我就係咁睇片，係咁睇片，由 Angel Facebook 新嗰啲掃到落去舊到2年前嗰啲，不停睇，咁嗰陣時好彩啦，又可以入到去嗰個 Maoni Live，即係 Jinko 嗰邊咧，又睇埋佢哋啲培訓，全部睇晒咁樣咯。跟住之後睇完唔記得嘅再睇咯，咁我又未做過直銷嗰啲嘢㗎嘛，跟住就上埋 YouTube 就打直銷咁樣咯，跟住打 Facebook 營銷嗰啲，跟住就係咁睇人哋台灣其實好多人都有教你點樣去做呢啲生意嘅，有埋啲 PowerPoint 啊，有啲唔知點樣 join 咗啲會員唔使錢嘅，佢又會 send 啲資料俾你啊，咁我就係咁係學係咁睇咁樣咯，咁跟住之後就開 Facebook。就係咁 at 人啊，開專頁啊，跟住之後就其實初都係同大家一樣啦。開完點解冇人揾我嘅？係啊，好似冇乜用咁樣嘅。跟住就不停就 inbox 啲 friend 咯。但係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個人理我咯，初係啊。咁跟住之後去到邊度咧？其實初頭一個月都係冇乜起色嘅，咁都係直推都係得一個用一星。2個 friend， 一個都係用嘅1星，跟住另外一個就係在咗嗰位妹子啦，係啊，我個 friend 啊，咁佢就係多人睇，係啊，咁佢就都係唔係好喐嘅，但係初咁跟住我都唔知點算咁樣，跟住之後有過咗，跟住我又係咁初咧，我就其實揾咗啲我覺得有 potential 嘅人，咁之後佢哋當然係唔理我啦，咁跟住慢慢唔知點解原來都幾耐咧？個半月到啦，佢哋開始無啦啦唔理我嗰啲人又有理翻我咯喎。跟住之後，可能佢哋係咪觀察緊我係咪持續做咧？咁有一個入咗嚟嘅人就同我講，其實你第一日 po Facebook 我已經睇緊㗎啦，但我一路冇出聲，直至到你問我有冇興趣嗰陣時，我咁啱嗰日就係諗住問你嘅咁樣咯。咁所以一定要堅持續做咯，即係有時我話我真心分享，我原來我好樣衰啲相都 po 曬出嚟，點解啲人都唔理我嘅？都係買得個1支半支咁樣。有時你會出咗啲 post 覺得啊好爆嘅呢個，一定好多人揾我嘅，但係其實結果唔係咁樣咯。但係你覺得當嗰一刻冇結果嘅時候，其實可能幾個禮拜後，好似呢間公司話齋，好多嘢都係忽然發生咯。係啊，咁之後下一段佢會分享佢點樣做到藍寶石喺澳洲呢個地方，而家已經收入超過20萬港幣。我先熟㗎咋，即係嗰啲點樣圈嗰啲，我都數學好渣嘅，跟住我就取住佢問啊。